咁啊，因為始終係星期六日啦，熱鬧嘅喎，同上次嚟到咧，上次係一個人都冇嘅，迫不及待。好彩今日凍咗咁多嘅啫嚇，直接落手啦。就係咁樣樣啦，聞到好香，好似芋頭糕嗰啲味係嘛？邊度有位先？哇！全部滿座喎，等咗一段時間咧，我哋個飯就終於嚟啦，又唔係好肚餓，等到好餓啦。但係睇下又係咪真係咁值得等？嗱，而家呢個鐘數咧已經係7點半啦。你睇佢哋仲喺度等緊位嘅。好啦，經過一段時間嘅小休之後咧，我就帶大家先行下台山嘅步行街先。咁啊，廣州最出名步行街喺邊度咧？北京路、上下九、台山呢度都有嘅。咁佢哋呢度咧叫台城歷史文化街區。咁根據字面咧，佢就係咁讀嘅。不過通常咧都係會叫台城嘅嚇。我諗大家都應該係咁讀啩，係嘛？咁我大概應該係1年之前到嚟過一次嘅。當時仲係疫情期間，就梗係冷冷清清。咁而且我嚟嗰度嘅當日咧，佢仲係一個工作日嚟嘅，所以條街咧就冇乜人。工作日的朝頭早係冇乜人嘅。咁啊，時至今日疫情啊，亦都已經過去啦。又係一個星期六嘅晏晝，可能會好熱鬧㗎喎。如果話廣州多騎樓嘅話咧，喺廣東省內啊嚇，呢度又係另外一個好多騎樓嘅地方嘅。嚟到呢度淨係睇騎樓都已經夠㗎啦。咁將原有嗰啲招牌咧全部拆走晒，就換成呢一種，即係好似唔係好啱咁樣樣。咁啊，一方面咧，台城就有歷史悠久啦嚇，僑鄉。另外一個咧，因為一出電視劇，所以亦都變得好火爆嘅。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嗰出電視劇啦？我就真係一集都未睇過。但係咧，嗰啲社交媒體日日都推送俾你，話哇嗰個男演員演技有幾好啊，嗰個女演員啊以前幾唔出名，而家佢幾好演技啊咁樣樣。似唔似啊？嗰啲屋好似上下九嗰啲，而且咧更大片嘅上下九有好多咧，其實已經係唔見咗㗎啦。佢咧係更加連成一片嘅。又或者咁講啊，西關嗰啲舊民國建築咧係更散嘅。咁啊呢度咧就更加係一片連一片嘅。嗱，跟住唔知行到嚟呢條叫咩路啊？上邊嗰啲屋咧又係啊，仲用緊㗎。呢種陽台嘅風格咧，唔似話以前清末啊民初嗰種風格㗎喎。咁至於呢個仲厲害啊！嗰個陽台咧係有2條柱撐住嘅，仲威水啊！再嚟又見到呢個台山中國旅行社咯，好有歷史嘅，好似去到曼谷嗰啲旅行社咁啊！嗱，我哋啊慢慢繼續行啦，感覺上呢一區咧，比我哋上次疫情嚟到嘅時候咧，亦都大同小異㗎。咁啊人梗係多咗，始終今日係星期六嚟㗎嘛，係嘛？咁啊但係咧就似乎餐廳少啲咯，或者咧嗰啲小食嘅鋪頭啊並不太多，只有對面幾個快餐店咯。嗱，我哋嚟到呢個區域，呢個區域咧就似乎熱鬧啲，就人氣更旺嚇。呢個就係我哋原先想租嘅其中一間酒店啦。係啊，就喺呢個位置。不過睇嚟好似我哋嗰個會好啲嘅。呢度咧就更近呢啲商業區啊，嚟買嘢嗰啲地方嘅。咁喺呢度一步之遙咧，你就可以嚟到步行街嘅。咁就係呢一個酒店最值錢嘅地方啦。咁啊，隔離仲有個賣金嘅添。咁啊，因為始終係星期六日啦，熱鬧嘅喎。同上次嚟到咧，上次係一個人都冇嘅呢條街。咁啊，今次嚟到咧就起碼有啲後生仔嘢食下。呢度有鐵板魷魚啊，後邊係飲下奶茶咁樣樣嘅喎。個老婆猛話以為呢度冇啊，喺廣州上下九咧有好多嘅，呢度都唔例外嘅。又有 taco 嘅喎，勁喎，係啊，墨西哥 taco 喎。咁啊呢邊就整緊呢個炒冷麵喎，都係一啲後生仔中意食啊。前邊仲有個豆腐角，豆腐角即係咩咧？即係早幾日啊，我哋應該係食第一餐啊嚇。喺開平嗰度食嗰個煎豆腐，就係呢個豆腐角。過嚟仲有豬腸碌，豬腸碌喺廣州就真係少啲，我見過一次有咯。咁啊呢度又近陽江啊，所以有啦嚇。我反而更留意上邊嗰啲屋啊嚇，上下九冇保留咁好，同埋上下九冇咁闊嘅，係夾硬拆咗人哋嘅。呢度咧就保留得到嘅。咁然之後下邊呢度咧就整緊呢個麻辣燙啦。
哇！旺到呢睇呢間，旺到後邊擺滿台咁喎，麻辣燙。我諗到夜晚黑咧，呢度更熱鬧啊！而家呢個鐘數都未夠5點鐘，咧就喺呢啲咁樣格一格咁樣喺度殺嗰啲其實我哋通常會叫翻係叫關東煮嘅。咁咧喺呢度亦都發現到我哋嘅老朋友啊嚇，711便利店。格仔餅喎，呢個終於見到一款可能我哋會心喐嘅小食啦，係嘛？格仔餅呢度，爐底糍係咩啊？試下啦。係咩？好啊好啊好啊，試下啦。經典嘅就。有乜嘢味啊？你想食咩？我冇所謂啊，試下呢個爐底糍。你想食？哦嗱，我哋呢個爐底糍就整好啦。就係咁樣樣嘅，過嚟呢邊，即係似似啲格仔餅嘅喎，係嘛？似唔似格仔餅啊？哦，啱啱新鮮熱辣，嗰個蘿蔔糕咁樣，好似蘿蔔糕咁啊！因為我婆未教我食過嘅咧。你都唔知係咪學咁我又真係唔係嘅。哇！迫不及待，好彩今日凍咗咁多嘅啫嚇，直接落手啦。哦，就係咁樣樣啦，聞到好香，好似芋頭糕嗰啲味係嘛？似啊！等我咬一啖先，咬過都再俾大家睇下。芋頭糕嘅格仔餅，係啊，芋頭糕做成嘅格仔餅。咬咗啖裏邊咧就係有臘腸啊、芋頭啊、一啲鹹粒嘅。有冇以前上下九嗰種感覺咧？有冇咁熱鬧係一回事啊？呢度就係步行街啊！呢度啊真步行街咯，似似你以前上下嗰種感覺㗎。佢比上下九保留得好。係熱鬧啲，起碼都。即係啲舊建築啊，仲大部分保留喺度，哪怕你係粉飾過都可以。係啊，咁佢外牆咧好多都係粉飾過嘅。你上下九嗰啲點講都好啦，冇咁旺人氣啦嚇。先唔好講佢賣嗰啲乜嘢嘢。係除咗冇幾多啊，人啊比較多，但係就舊建築啊，即係而家好啲啦，以前都拆咗好多啦。嗱呢碗咧就係茯苓糕，5蚊雞，似唔似龜苓膏咧？咁啊試下同龜苓膏有冇咩唔同？陣間煲仔飯食到又係甜咯，冇咩唔同咯，同龜苓膏好似有少少唔同。好茯苓咯，硬啲咯，跟住繼續食呢個爐底糍啦。誒開始變得軟身少少咯喎，擺咗一段時間，呢個變到軟咗啦。個老婆話咧，呢兩樣嘢係絕配嚟嘅，一冷一熱。一冷一熱啦。一個就清翻啲熱，一個咧就香脆。後邊呢度咧就係之前同大家嚟過，上一次嚟過嘅。咁當時我仲喺度食咗個腸粉。落雨嘅嗰日好凍嘅，差唔多又係呢排嘅天氣。呢條咧正正式式就係小食街啦嚇，綠豆35蚊，紅豆35蚊，又有芝麻糊又有剩嘅。都係嗰句啦，上一次我經過嘅時候咧已經係咁樣樣啊，好多嘢食嘅，啲鋪頭未變過嘅。幾好喎呢度。幾好啊，手磨芝麻糊喎，小食類豉油黃雞爪得喎。哦嗱，就係呢個人民大藥房啦。當時落住雨咧，我咪坐喺嗰度嗰個位置呢度。咁咪嚟食我個腸粉咯，對面咧仲要睇住嗰啲靚女開檔添。而家都仲有經營。而家係啊，而家仲有經營㗎，人民大藥房啊，冇錯啊。邊一個藥房？唔知喎，可能國企啩嚇。呢個係嗰陣嗰啲外國華僑咁啊翻嚟起嘅藥房嚟嘅，咁所以咧好啲風格咧，好似翻去西提爾馬路啊、咩向群啊、愛群大廈樓下嗰啲風格嘅，就係咁啦，似唔似啊？似啊！只不過咧，我哋廣州咧就靠嚟做餐廳，佢哋係靠嚟做藥房。睇嚟咧，我哋廣州人中意食咧，都唔係呢10年20年嘅事情嚟㗎。咁佢哋呢度咧，比廣州更好嘅地方咧，就係有好多餐廳啊，原先用嚟，譬如話南中銀行代理部呢字咧係保留翻嘅。咁啊，但係而家就已經變成呢個日本料理餐廳㗎啦，就喺呢度啦。咁啊，仲喺度寫住係南中銀行，咁啊上邊仲保留住嗰啲
陽台咧，係嘛，好古色古香嘅喎。喺廣州已經剩得唔多，佢淨係咧加咗盞燈上去，到夜晚黑開咗燈之後咧就會靚啲嘅啫。咁至於樓下咧就應該係賣啲台台凳凳。哦，剪頭髮啊，剪頭髮啊，係啊。嗰啲係而家嘅係啦。台城咧嘅步行街就簡單同大家睇過啦。咁啊呢度咧最大嘅感觸咧，確實真係好熱鬧嚇，同我上次嚟嘅完全兩回事。保留得好好，雖然佢好多都係用咗下樓下，可能變咗係髮廊啊，又或者係賣下日本壽司咁。上邊基本上都係咁啊，簡單游下灰水咁啊，梗係要嘅。係啊，唔似我哋上下九一片一片拆晒。冇，而家好啲，冇唔俾拆，其實都拆咗好多。拆咗好多啊！嗱，咁樣嘅，接落嚟呢個環節咧，我哋又要翻去攞車，就嚟台山啊！一做必做嘅事情咧，就係食黃鱔飯啦。早幾日食過開平嘅黃鱔飯，今日我哋就試下台山黃鱔飯，唔知有冇位啊？去到再講。經過差唔多20分鐘嘅車程咧，我哋就終於嚟到呢度啦。但係咧唔知有冇位，因為咧停車就已經 full 晒啦。嗱，就係呢個台山第一家興華黃鱔飯，我哋睇下邊度有位先。哇，全部滿座喎！嗱，呢度咁嘅，呢度咧要睇啱嗰個位有你先至係你嘅，就冇話攞張飛啊嗰啲嘢嘅。呢邊都滿座喎。呢邊又有冇位咧？哇，全部都係滿座。後邊有一張大台，但係似乎不屬於我們的。非常幸運地，手急眼快，俾我攞到一個位。原先呢兩位喺度等緊嘅，啊！但係嗰圍台走咗啦，咁啊我啊霸咗呢度，真係恐怖喎！全部滿咗係嘛？裏邊都係啊！唉，緊要啊！食個煲仔飯。嗱，佢哋嘅餐擺咧係咁嘅，係咧印喺幅牆上邊，我哋咧攞個手提電話去影低佢，咁嚟決定嘅。咁啊，然之後咧，黃鱔煲仔飯就頂㗎啦，就再加多一味啊！要最細個嘅，我哋就唔要太大份嘅，因為咧喺度打唔到包，即係喺度翻廣州都基本上唔食得㗎啦。咁啊，仲有呢度嘅燒鵝都好出名，不過我哋未必食啦。反而咧有一道我哋要問咗先知道啊，因為有啲菜係賣晒嘅。咁啊絲瓜浸生蠔好似係嚇，就湯湯水水嗰啲就冇咁飽飽滯滯咧。等咗一段時間咧，我哋個飯就終於嚟啦，又唔係好肚餓，等到好餓啦。但係睇下又係咪真係咁值得等？啊，佢個黃鱔咧係呢種嘅，幾長係嘛？拆咗骨就頂㗎啦。咁佢應該係炒咗再擺落去焗㗎係嘛？咁啊，慢慢食啊！咦，好香啊！喺度等緊嘅時候咧，先吸翻埋先，因為咧天氣有啲凍啊，所以啊唔好俾佢凍親。值唔值得等咁耐啊？就係咁啦，係咯。如果呃得到我都呃唔到咁多人啦。嗱，呢度咧有啲咩人咧？遊客係固之然㗎啦，都係有當地人嘅啊。佢哋行過咧都係我聽到佢哋講台山話嘅。有冇米香啊？食到有米香啊！啲米夠爽嘅，整條黃鱔。係咩？喺廣州揾唔揾到煲仔飯可以拍得住先？唔係好接近，有啊。我哋早幾日食到嘅咧，佢係柴火飯嚟嘅，呢種係炒咗個飯底擺翻落去再焗嘅。咁佢哋呢個飯咧，我其實係唔知幾錢嘅。咁啊啱先問我哋食幾多，我哋就話要6兩米，就1斤黃鱔，就咁計數啦。1斤黃鱔啦，睇下嗱個飯焦咧就啲咁多黐底嘅，但係我啱先見到隔離有啲台山嘅熟客咧，佢就到最後咧就有出嚟刮嘅。我而家先刮咗先，哇！一路刮一路有聲嘅喎嚇。佢就唔算話好多豉油嘅，應該啲飯嗰啲嘅時候咧已經係調咗味，冇咩油，
每個人咧就為咗食呢一煲黃鱔飯就過嚟嘅啦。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係7點半嘅，仲有人等緊位嘅。我諗到夜晚黑都有人等位，仲要咧停車場已經滿晒啊！啱先個阿師傅使我哋過對面停車啊，真係誇張。我哋等呢煲飯都等咗1個鐘頭，值得等嘅，我覺得係。咁咧喺附近咧，其實仲有3、5、7間嘅。我哋有備選一間咧喺後邊，大概5、6分鐘車程到啦。咁啊睇上去咧就比呢度要光猛啲，要似酒樓多啲嘅。咁啊未食過梗係唔知啊！我哋嚟到呢度真係算好彩啊！啱先咧喺我左手邊嗰個哥哥仔咧係霸住呢張台嘅。咁啊嗰位客人走咗喎，佢同佢女朋友坐上去，我哋先坐到呢個位嘅。嗱，而家呢個鐘數咧已經係7點半啦。你睇佢哋仲喺度等緊位嘅，佢係一個好有耐性嘅人嚟嘅。既然都等咗啦，梗係試清咗佢啦。呢個可以講咧，差唔多係好接近最好嘅，我唔敢講最好啊。我好香嘅米。嗱，老婆講得啱啊！佢咧米香不但止咧，佢仲要唔會好油啊！大佬你要快幾易啊，搞掂啲先係嘛？放咗落單啦，咁咪不上嚟咯，3分鐘都唔使啦，係咪？食完煲仔飯唔飽啊，又未豬嘅。咁因為你啱先我哋喺步行街嗰度咧都食咗少嘢噶嘛，有更濃嘅一種咧焦香嘅味。啲飯焦好好味，碗筷差唔多食晒喎，好似唔係好夠喉添。不過冇辦法㗎啦嚇，已經食晒啦。你再要等咧，又要等多個鐘。始終咧食煲仔飯都係翻嚟台山呢邊先好嘛。呢啲咧就撈唔到湯嘅。嗱，佢個底咧係煎得起嘅。咁啊，大家再睇下呢個光啲係咪？佢唔算好油㗎，同埋咧啲黃鱔啊都夠大條喎。好似一條蛇咁啊！裏邊游嚟游去。終於咧呢個南瓜底嘅蒸蜆就到咗。呢種做法咧真係聞所未聞啦！下邊係南瓜嚟嘅。好甜啊！南瓜嚇咁樣會甜啲㗎係嘛？好食。試下先啦，少少地咁樣。值唔值得等咁耐咧？要等啊！係。要食好嘢就係要咁啊！好嘢。哇！非常之熱。咁啊，一係同我老婆兩份直接喺度夾啦嚇。佢好似話俾咗我哋先，俾咗我哋先係嘛？係啊，其實可能都要等好耐。最初咧，我係想要呢個蒸蜆就上邊蒜蓉嘅。冇啊！阿部長嚟就講話：哎呀，沽清咯喎，冇喎。咁啊換咗呢個，可能淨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就等得耐啲。呢個可能係食好嘢就係要等啊！嗱，我俾啲咁嘅建議大家。早啲嚟啊！早啲嚟，其實咧。如果回顧翻我哋今日去過嘅，今日晏晝去過嘅地方咧，應該係咁嘅，應該先嚟咗呢度食。咁啊，因為我哋朝頭早咧食得唔係話勁飽嗰種啊，應該先過嚟呢度食。食完咧再翻去步行街嗰邊行嘅。咁啊，至於到時有冇精力食嗰啲小食啊，到時再算啦，係嘛？啲可食可唔食？梗係食咗個煲仔飯先。咁大家以後咧翻到嚟台山要食呢個煲仔飯喎，咁靚嘅煲仔飯喎，就知啦。提早2個鐘頭，咁啊或者如果你時間早啲會好啲嘅，5點啦。你要揀係1至5會好啲嘅。星期6日嘅話就最好5點鐘嚟。我哋係點鐘？6點半嚟到，好似係。都已經等到依家係差唔多8點鐘啦。譬如我哋隔離呢張台呢對情侶咧，咁佢哋已經埋一單離開㗎啦。方面又可能我哋點呢個菜啊功夫比較多啦。應該係。咁啊，如果點個雞咧？就應該唔使等咁耐，或者咁，但係考慮到，喂，我哋食唔晒嘅，一定係打包翻去，聽晚先翻到廣州，咩都食唔得啦，係咪啊？好大隻㗎，嗰隻雞。係啊，仲要好大隻㗎。係啊，你冇睇佢呢度咁啊，份量超級大啊。肉丸又係。講下呢個啊。好甜嗱，冇錯，加埋啲蜆肉咧更甜。咁佢啲南瓜咧又唔係蒸到粉粉腍腍咧，一醃落去好似變咗糊仔咁嘅喎，又唔係嘅喎，食得出仲有質感嘅喎。咁有觀眾就會話啦，喂，我都冇揸車點慢，其實唔緊要，你喺台城咧，譬如步行街嗰度，你打車過嚟咧，大概20分鐘車程，咁啊，我開20分鐘，人哋的士哥哥應該會再快啲嘅。咁如果你想5點鐘嚟到嘅話，較啱少少時間係得嘅。仲有佢哋呢度咧。經營時間咧就唔會係晏晝5點先開工嘅，
朝頭早一路到晚市，中間唔會停嘅。啊，仲有巴士唔好諗啦。嗱，譬如呢個咁啊嚇，如果我哋而家即刻就要去步行街行，咁啊，你淨係需要俾20蚊都唔夠，唔使，咁你就可以過得到去嘅啦。咁呢度咧最過癮嘅地方咧就係、除咗煲仔飯好食以外咧，其他都係好好食嘅。咁啊，所以咧點解佢哋咁受歡迎就咁解？因為如果你話淨係得煲仔飯咧，其實你係籠絡唔到咁多本地客嘅。大佬佢哋由細到大食啦，幾好食都假㗎啦，係咪先？好好食。好食啊煲仔飯。但係其他菜式咯，雞好食。鵝好食，因為我哋見到好多人叫咧，本地人都係叫嗰啲，反而煲仔飯可能佢哋未必叫。啊，仲有肉丸係，燉湯。係燉湯好多圍台都叫。大家好，而家係朝頭早7點啊，咁咧佢哋酒店呢度咧原來都係包咗自助早餐嘅，而且咧睇上去都仲幾好嘅喎。佢哋呢度咧仲有豆漿啦，仲有多士啦。仲有一啲水果啦，同埋呢個係前菜、涼菜啦，仲有腸仔啦 ，OK 喎。咁啊唔食唔慣西式啊，仲有中式㗎啦，蒸個包啦，又或者係哇連呢啲都有。等我睇下先，嗱，仲有雞蛋同埋菜，雞蛋我諗我係會要一隻嘅。水果都有嗱，番薯、粟米梗係少唔到啦。呢個等我估係咩先？炒麵，有得炒麵就梗係有埋炒飯啦，得喎。咁有得炒麵炒飯，梗係又少唔到，有粥啦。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早餐啦。呢一份係我嘅，有條番薯啦嚇，跟住2粒腸仔，一隻雞蛋，一炒飯，咁同埋仲有碗粥，粥裏邊有鹹菜。咁再嚟咧，呢個就老婆佢話要食多啲蔬菜嘅喎，咁啊雞蛋啊呢啲肯定都有㗎啦，炒飯。咁今日呢個早餐咧係早過琴日，從琴日8點鐘開始嘅。咁琴日我哋都晏咗啲出發嘅。咁啊因為琴日車程其實唔係好遠，而且路上都可以過嚟有嘢食嘅啫嘛。但係今日咧我哋要回程㗎啦，所以我哋會經過江門翻去嘅，或者叫蒲崗區啦嚇，係咁講嘅。咁我哋去到嗰度再慢慢講，我哋先食完個早餐先。等陣我哋去架車充電嘅時候咧，可能會再喺市區裏邊輕輕行一下嘅。早晨啊，各位觀眾，咁咧我哋而家嘅車仔就喺後邊充緊電，梗係充滿電先出發噶嘛，係嘛？咁啊，以往路上有咩阻滯？講下琴晚我哋住嗰個酒店啦。確實真係冇早幾日早一晚住嗰咁大嘅。但係就更近市中心咯，價錢係一樣嘅，爭咗幾分錢嘅啫。都係212蚊啊。咁啊，停車都幾好，都唔會話你停車嘅時候又話咁又話咁。佢嘅車場咧就係喺酒店門口嘅啫，咁你出入咧都冇問題嘅。咁啊，再嚟就係早餐啦，早餐2種唔同風格啦。之前一晚咧就係食嗰啲綠粉綠麵嘅，今日咧就偏啲啲咁多西式嘅，有件多士，不過我冇食多士啊。咁啊，再嚟咧呢度最大嘅好處咧，佢就好近一個公園嘅，喺酒店嘅後門一行出去咧，就已經係公園嚟㗎啦，都係好近一啲老城區，譬如面前呢啲咁啦。咁然之後咧，前邊仲有一個市場嘅，因為今日已經係最後一日㗎啦。如果我哋見到有啲餸啱賣咧，係真係會出手嘅。咁啊，而家過去睇睇佢啦，係嘛？嗱，就係呢度啦，呢度咧就叫新寧市場。因為眾所周知咧，台山其實以前個名就叫新寧嘅。咁啊，係啊，真㗎。咁啊，我哋咧就諗住喺呢度睇下有冇啲粽賣，正宗就台山粽啦。嗱，我哋喺呢度發現早餐檔又係拉腸粉啦嚇，全廣東省嘅必備食物就係拉腸粉啦。咁如果啱先我哋冇喺嗰度食早餐咧，應該係會過嚟呢度蔬菜自產自銷區，係嘛？睇上去室內市場嚟嘅，佢係冇戶外擺賣嗰啲嘅。咁呢度嘅菜價平，抑還是係翻到去西朗市場平咧？我哋一探究竟。嗱，呢個區域咧就係賣蔬菜嘅，我哋就未必會喺呢度買啦。我哋喺前邊往右轉，主力係買果蒸粽啊，都唔叫果蒸粽，台山粽。
我哋又入去呢度行下，你睇下嗰度嗰啲腸粉檔咧，又一個腸粉檔啊！腸粉係廣東省最多嘅食物之一，係啊，各個地方做法都唔同，各有千秋，但係又出自一源嚇。再嚟呢度有雞賣添，我哋冇理由嚟喺呢度買雞嘅嚇。咁啊睇下前邊，再嚟雞蛋啱先睇過啦，哇都唔平喎，23。所以我哋成日話西朗平，西朗平係咪有道理啊？25就西朗好似，不過唔同品真係冇咁比嘅。嗱入到嚟室內市場，哇呢度仲有個市場嘅早餐檔，市場早餐檔一定有好嘢食嘅。咁啊呢邊係賣緊包，即係就好多啲乾貨啦，似地我哋琴日去到嗰個海鮮市場嗰度咧，菜乾啊各種都有。再嚟我哋咧嚟到五邑地區啊，食得嗰啲煲仔飯就食得多啦，但係仲有樣靚嘢未食，就係馬崗鵝啊。其實琴晚我哋都想食嘅，就係見到實在太大碟啦。咁啊呢度呢啲古井燒鵝嘅做法係4分1，俾一路品。我係我。係。鵝嚟嘅係嘛？嗱，右邊係鵝，左邊係鴨。嗱，食唔到馬崗鵝都可以整隻燒鵝翻去啊！咦，呢邊就開啦。嗱，新鮮就係咁啊，係呢邊啲燒鵝嚟。哇！唔使去餐廳都食到靚燒鵝，係嘛？嗱，粽我仲未買到啊，燒鵝就買咗一盒啦。咁我哋再行下先，係死心不息想買台山粽嘅。台山人咧就好中意食呢啲鹹蝦、鹹魚仔嘅，攞嚟咧蒸鹹蝦醬啊，好好食嘅。哇！呢個市場真係夠晒大啊！我哋行咗咁耐啦，真係拍得住咧。翻到去西朗，佢唯一唔同嘅咧就係樓頂係有瓦遮頭嘅，西朗嗰啲咧就半戶外嘅。而且呢度行起身咧舒服好多啊！地下咧就冇積水嘅，呢度寫住有個種字喎。再嚟台山呢邊啲苦瓜咧又係靚嘅，好似呢個咁樣嘅，好似一個番茄咁啊，蘋果咁嘅。咁啊仲有啊，我阿媽最鬼中意啊鹹水角，呢度都有得賣嘅。你要食鹹水角咩？唔係啊呢個我又細個見佢哋成日食嘅。嗰個呢個唔識叫咩名啊？嗰啲又有，但係全部都唔識叫咩名嘅。好硬嘅係啦，仲有呢啲粉麵檔啊、餃子雲吞，同我哋廣州都差唔多嘅，只不過表現形式唔同啫。呢邊咧仲現場喺度整緊嗰啲豉油撈麵啊。嚟到呢個區域咧就賣水產嘅，就超級熱鬧啦。似地我哋翻到去沙縣市場嗰種感覺嘅，咁啊當然地下肯定係會有少濕㗎啦。呢邊啲水產得唔得啊？咁仲有好多鱈魚啦，呢邊亦是如此咧，紅衫魚啦、雞啦，呢個區域咧應該算得上係市場裏邊最熱鬧嘅。嗱好啦，店我哋係充滿啦，嘢就淨係買咗個燒鵝啫。咁啊而家下一程趕住，我哋過去江門。嗱呢個咧就係我哋啱買嘅燒鵝啦，哇！竟然一見唔係全熟嘅喎，好似白切雞咁，好似白切雞咁煮啊，所以佢咁肥就咁解嘅。係啊，翻去要再炒下佢，使唔使啊？或者煮粉煮麵食？肯定要再加熱嘅。叮佢。佢又諗住試一嚿啊，係嘛？因為有啲肥啊。有啲肥啊，香唔香啊？香，但係好多汁啊！哦，即係多汁哦，佢唔係燒到話好燶嗰種。係啊，緊過線咯佢。緊過線。